早晨，十字牌早餐。今日我哋繼續就睇埋詩篇第一篇嘅應用部分啦。咁我哋先讀經文：不從惡人的計謀，不站罪人的道路，不坐褻慢人的座位，惟喜愛耶和華的律法，晝夜思想，這人便為有福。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，按時候結果子，葉子也不枯乾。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。惡人並不是這樣，乃像糠秕被風吹散。因此，當審判的時候，惡人必站立不住；罪人在義人的會中也是如此。因為耶和華知道義人的道路，惡人的道路卻必滅亡。好，今日應用部分都好快去理解啦。首先就係講緊點樣喜愛耶和華嘅律法啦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要翻到去新約嗰度睇翻，就係耶穌基督講登山寶訓嘅時候咧，佢用一個結語嘅，就係起屋啊嘛，係咪起喺啲堅固嘅地方，同埋起喺啲沙泥上面，咁樣風吹嚟咧就出事啦。咁何謂堅固咧？就係聽咗而去做咧，咁嗰啲就係堅固。齋聽唔做咧，層樓就唔會堅固啦。咁其實詩篇第一篇都係講緊一樣咁嘅嘢啦，就係聽同埋做。咁啊，要喜愛律法，要 meditate， 要去默想，同埋要去做出嚟。咁呢個對比就係惡人嘅計謀。其實而家睇翻係義人嘅計謀、義人嘅道路、義人嘅座位啊嘛。即係如果我哋用一個咁樣嘅對比去諗翻轉頭的話，咁而佢講得好好嘅就係登山寶訓嘅8福咧，唔係一啲條件我哋要做到達至，而係任何人將佢哋嘅生命去扣連去耶穌基督，奉耶穌基督為主嘅時候，佢哋就會生根成長，而得到嗰8福裏邊所講嘅特質啦。咁所以咧，生根成長就會去到好似一棵樹栽在溪水旁，按時候結果子嘅狀況。呢個就係8福嗰個結果子，喺一個個人嘅靈性嘅層面上面，佢會越嚟越好啦，同神越嚟越親近啦。咁實質問題啦，就係晝夜思想喎，唔使做咩，日又諗夜又諗，就算嗰啲咩昆蘭社群啊，都做唔到啦。咁樣即係真實喺個叫做物質上，即係咪任何時間都做到先咁樣嘅挑戰？咁當然我哋知道呢個寫法，呢個晝夜即係成日啊嘛，即係哎呀你成日都去食，係咪講緊你成日24小時都食緊啊？唔瞓覺啊？即係嗰個成日係一個你個心放喺嗰件事上面。咁所以佢就即係有好多方法啦。有人可能校個鬧鐘 random 嘅，或者幾時到後就要去諗啦。有時就用呼吸嚟提醒，係咪一醒起自己有呼吸咧，咁啊要去祈禱啦。有好多方法，即係可能寫標語啊，係咪掛個十字架啊？你其實即係動機純正，就做咩都可以啊！即係作一個提醒啫，就好似嗰啲AA，即係佢哋嗰啲叫做戒酒會裏邊嘅第11個步驟，就係透過祈禱同埋默想，去讓我哋同神有一個有心嘅 conscious 嘅，即係刻意嘅接觸咯。咁所以佢就好特別啊！翻到去就話，其實睇詩篇就係一件事嚟㗎啦。咁你經常都去睇啦，都係一個好實際嘅幫助嚟，係啦，因為好直接啊嘛，直接去入到你情緒裏邊。你一睇詩篇就知道個詩人有啲情緒，就唔係敘事講故事。有時要諗一大餐啊，甚至乎啲天啟文學啊，你要睇完有好多象徵意義啊、符號啊，你未必明啊。詩篇係好直接啊，咒人啊咒人，慘就慘。叫神幫就叫神幫，開心耶，即係有個生命裏邊嗰個直接嘅情緒嘅反應啦。咁最後咧就係按時候，即係應該係話栽在溪水旁呢一樣嘢啦。咁佢就
叫我哋去默想同埋去甚至乎背誦咗啲詩篇啦，等我哋可以生根。咁佢就用翻耶穌去撒瑪利亞婦人活水嗰個記載咧，去提我哋就係要盡心喺下面生根，然後就會有一個活水俾我哋，就好似嗰棵樹咁樣啦。咁佢就話，即係我哋唔係用純腦袋去睇詩篇啦，佢個力量嚟自於，因為純腦袋我哋可以選擇性失聰啊嘛，即係鍾意聽就聽，唔鍾意聽唔聽咁樣。咁但係佢就係挑戰緊我哋好混亂啦，生活裏邊有好多看似常理應該，即係例如可能有好報，可能有惡報，有付出點解冇收穫，係咪啊？點解啲收穫唔成正比？點解事倍功半？點解飛來橫禍、無妄之災？即係有好多呢啲不解嘅問題，其實都係叫做讓我哋唔係喺啲咁激動嘅狀況底下，我哋唔會同神赤露敞開，就係我哋就未必會明白詩篇嗰個對我哋嘅幫助。係。好，咁我哋咧就睇到呢度，我一齊報告。主多謝你，即係俾我哋都有呢個心啦，甚至乎去記得去背誦詩篇裏邊嘅經文，俾我哋喺我哋嘅情緒波動、我哋嘅事情反覆嘅時間，都係一個好嘅提醒，去讓我哋懂得去依靠你。我哋多謝你，將禱告奉主耶穌名字。